今個星期日我哋整泰式豬手叫烤泡鬍係咪啊？咁呢個我就以前喺泰國咧成日都食啦，咁我老公又好中意嘅，咁所以咧我就去研究下點樣煮啦。咁咧我就研究咗一個咧屬於自己嘅一個 recipe 啦。咁你就買咗一隻豬手翻嚟咧，咁就去咗毛啦，當然要。咁然後你就出水啦，出完水之後咧，你就洗乾淨佢咧，跟住就攞1湯匙嘅老抽，你就搽勻晒呢一個豬手，咁就等佢醃咗個顏色，咁啊老咗呢個色先。呢個可能你要擺1個鐘頭到啦，你先至去煮隻豬手。OK， 咁呢個如果你想個皮煙韌啲咧，你焯完熱水之後即刻擺喺冰水度先咯。咁佢嗰個皮咧就會係 chewy 啦。我哋嘅材料有啲咩咧？就係有啲蒜頭、乾葱薑啦，同埋一啲嘅葱啦。咁有花椒、八角同埋一啲嘅香葉啦、冰糖，分別係有老抽、生抽。咁老抽咧就我用100 ml 嘅，咁生抽咧就用50嘅，咁個比例就係1.5咁樣啦。咁我哋咁有少少嘅雞粉啦，呢啲係即係天然添加嗰啲啦。咁然後咧你準備4隻雞蛋啦。咁睇你幾多人啦，我就4隻雞蛋咧淥定先。咁跟住咧就攞一啲牙籤咧吉啲窿窿啦。咁等佢嗰啲一陣間我哋咧燜完嗰個豬手之後，啲汁咧就浸呢個雞蛋咧就滷埋蛋嘅。你落啲油爆香晒呢啲嘢先，乾葱啊、薑啊擺落去啦。跟住爆一爆啲香料啦，跟住咧加啲酒，落咗啲水先，啲冰糖同埋啲雞粉啦，等佢煲起佢先。OK， 咁而家咧佢滾起啦，咁我哋就將呢個豬手擺落去之前咧，我哋攞嘢好緊要嘅就係鹽度啦。咁呢個可能落半湯匙先，調一調佢先。咁到時食嘅時候你先至再加咯。咁呢個會有翻啲泰國嘅風味。哦，好大隻啊！原隻上到位，我哋咧要加水，要加到咧冚住佢一成隻都冚晒啦，差唔多。好啦，我哋咧就高速煲，就煮佢50分鐘。50分鐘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攞走啦。咁你睇下佢夠唔夠腍啦？如果唔夠，你可以再燜多陣。咁然後聽日咧，你就可以咧攞翻出嚟咧，跟住再擺翻喺個陶瓷嗰個煲度咧，再燜翻佢。咁呢個咧就係琴日我哋高速煲咧整咗嘅正嘅味道。咁而家就可能到10分鐘度啦。咁然後今日咧，我哋就將佢咧擺一個竹笛喺度啦。咁然後咧成隻咧就擺落去先。咁我哋今日要咧燜翻嗰個10度啊，就冇啦，呢個唔夠啦。咁點解擺竹笛咧？佢咧呢啲咧同埋嗰啲醬咧，佢都唔會黐喺個煲，咁所以擺咗竹笛咧就唔同嘅。咁啊，都好正。咁啊雞蛋就擺落去熱一晚，咁佢就晒味㗎啦。佢就滾湯先，跟住慢慢燜多陣，燜翻落去，跟住再試味。而家咧你已經係 Q 彈 Q 㗎啦，呢啲肉見到話 Q 彈，我就可以喺度攞啲肉啦。跟住咧，我有3個配料食嘅咧。有時你哋可以整咯，唔同選擇。咁但係我就中意咧食個自家製食嘅呢個花椒油，會加少少花椒油。呢啲係嗰啲羅勒啦，咁你可以加啲落去，咁就有少少泰國風味。咁要知食辣椒嘅可以加啲辣椒啦。咁你啱啱好，啱味添。個皮係堅堅韌韌嘅雞蛋，好味，好正，好有泰式風味。